Hello，今日我哋就會嚟講解點樣避免落入題目中嘅誤區。咁我哋應該要點樣做呢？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去分析題目當中嘅核心重點啦，亦都係一啲嘅關鍵字同埋關鍵詞究竟係邊樣嘢啦。咁另外一個呢，就係當我哋分析完之後，我哋就要去思考同埋分辨有一啲嘅問題，究竟邊一個問題先至係我哋真正要去常寫嘅呢？咁樣先至可以令到我哋篇文章變得更加簡潔、更加清晰，主旨亦都會更加分明啦。我哋今日咧都係會用2024年嘅作文題目去做例子同大家講解嘅。咁首先係第一題啦，就係我最想尋回嘅一件玩具啦。咁呢條題目裏邊其實佢嘅核心重點咧就兩個嘅，一個係最想尋回啦，另外一個係玩具。咁其實最想尋回嘅意思咧，應該就係無法尋回嘅，即係我冇辦法去揾翻呢樣嘢翻嚟啦。因此咧呢個題目裏邊，其實佢係自帶咗一種好遺憾嘅感情。於是乎，如果你篇文章裏邊冇帶出呢一種感情嘅話呢，咁你就可能會因為呢樣嘢而失咗分啦。第二題呢，就係無愧的選擇啦。咁呢度裏邊冇得講啦，核心重點就得兩個嘅啫，一個就係無愧，另外一個就係選擇。但係呢條題目裏邊，其實好多同學仔呢就會混淆咗無愧同埋無悔嘅區別嘅。無悔就係唔會因為自己做咗某件事而後悔，呢一個其實係你自己嘅決定嚟嘅，所以你自己後唔後悔係你自己諗嘅。而無愧呢，其實係唔會因為自己做咗某一件事而感到羞愧或者係愧疚。咁呢一個呢，其實應該係會有另外一個對象嘅，亦即係咩意思呢？就係無愧呢，佢其實唔單止係因為自己做嘅呢個決定會唔會令到自己後悔，亦都包含咗呢一個決定，佢會唔會令到自己覺得我愧對咗某個人對我嘅付出或者係期望呢？所以如果大家喺呢一篇文章裏邊冇寫到呢一樣嘢嘅話，咁你篇文章就會失分啦。而至於第三題呢，其實最緊要最重要嘅一個核心重點呢，係你對於諾言嘅定義啊，你點樣去定義佢？咁你嘅觀點就可以喺呢一個定義上面呢去提出，而且呢，你要去提出一啲實際嘅例子，亦都係一啲嘅論據呢去支持自己嘅觀點啦。好，咁我哋總結一下今日所學嘅內容啦，就係我哋要去識別同埋揾出題目當中嘅核心重點，而呢一個咧係審題當中最重要嘅一步。如果我哋冇辦法喺題目當中揾到陷阱位咧，咁你寫出嚟嘅文章咧就可能會因為咁樣而失分啦。所以大家要好好咁睇清楚題目，再做下一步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呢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如果大家想要索取相關嘅筆記呢，亦都可以揾我查詢啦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